大家好，我係 Moses 湯爾，今日我哋要去玩殭屍競技場。要帶旁邊呢個人係講我啦，嘿嘿嘿。我零日㗎，做唔到動作，算啦，大家一齊去玩咯。Bruh，都不如我自己開。Bruh。要25波，唉，自己設定啦，希望有人加入啦，真係非常希望。貓仔冇嘈冇嘈，有人加入，希望佢一陣唔好退出。3個人，唉，呢個遊戲做得唔好就係每加入一個人或退出一個人都要再等9秒，5秒就夠啦。有人加油啊！我想快啲滿4個人啊！唉，唔理啦，同呢個人玩住先啦。玩咯！點解我一開始0血嘅？玩嘅啫，血量再入中。我唔想跳波，因為右下角嗰個咩嚟？原來係跳掣。我撳咗自動。佢旁邊嗰個人係咩槍嚟㗎？哇哦！接受。但希望佢一陣唔好退出，否則我直接退出佢好友，係刪咗佢好友。散彈槍係咪近戰殺怪神器我都唔知。其實我而家25，每殺一隻殭屍可以獲得一個俾佢搶晒。你咋不動啊？拜，佢死緊。佢死啦！不過我都唔賴㗎，我係玩森林中99嘅老玩家。包圍戰術，唔係兜圈圈戰術。我唔驚嘅。希望打完呢波佢就復活啦。我唔知打完係咪可以復活。希望走錯位。哇！啲包圍戰術幾好用。換散彈槍啊！太忙啦，冇時間換啦，等下一波先啦。退出咗，唉，冇辦法啦，做個炮塔，當有個玩家喺度。炮塔幾勁喎，咩槍啊？包圍兜圈圈戰術。我面冇嘈啊！我而家打緊機。引開佢，唔好俾佢攻擊戰機。戰機又講錯咗。我唔想自動跳過，太 OP， 都唔可以咁講。設定2個炮塔，有一個俾人打爆咗。我覺得仲係唔好靠近炮塔好啦，唔係嗰陣時走晒去打。咩鬼嘢喎嚟㗎？4、3、2、1。殭屍嚟啦！我咁傻，點解唔換散彈槍呢？算啦，我想設定炮塔啊嘛。地雷都 OK。唔好玩咯！我喺度諗緊退唔退出好。退出。咁 OK 啦，咁我哋而家唔玩啦，重開。呢次我揾咗一個新玩家啊，係4個，唔使講啦，最強隊伍。
但佢哋搶晒我啲嘢。咁起，一驚嘅時候就會亂講嘢，但唔係講粗口，你哋唔好擔心。呢度風景唔錯，值得讚賞。其實我曾經，哇！幾時有足夠錢可以換槍啊？其實我曾經試過自己同另外2位玩家玩，佢哋喺我而家企呢個位度，換咗槍。佢哋喺我而家企呢個位度做咗超級多炮塔，又做咗路障。路障即係右邊炮塔下面嗰個啊。不過當時冇錄影。貓貓，你唔好嘈，真係可惜。哇！差啲俾人殺爆。其實我幾推介呢個散彈槍，係近戰殺怪神器。因為初期殭屍得3滴血，而呢個可以一下殺出3滴血，所以我就覺得近戰嘅話係唔錯嘅咯。一下殺爆。你別掃興啊，小帳號，係我小帳號才怪。不過小帳號同佢幾似，下次有機會俾你哋睇下小帳號。跑步者邊個嚟㗎？唔通就係橙色嗰嚿嘢？嘥錢做自動炮塔係冇用㗎，等你真係危險嘅時候啦，好似我啱啱咁樣未重開嘅時候，呢次嗰幾個人係真係好勁㗎，我見佢哋80幾滴，80幾波、90幾波、100幾波，真係唔錯㗎。點解你咁快會有步槍嘅，先生？你哋邊度嚟嘅步槍啊？原來我啲嘢就係俾你哋搶晒。仲有1位玩家唔肯自動跳過，我終於明白自動跳過有咩用啦！我私下玩㗎嘛。為啥你有步槍啊？自動跳過就係過5秒就可以過去下